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兩個細嘅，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貝貝南瓜啦。咁南瓜佢可以有效地抑制血糖嘅升高啦，而且呢佢仲有潤肺益氣、止咳平喘嘅作用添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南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粟米佢有解熱疏肝嘅作用嘅，而且呢佢仲可以延緩眼睛嘅老化啦。經常使用電腦或者係手提電話嘅你，都建議你經常食用粟米嚟保護返眼睛啦。合掌瓜佢可以增強身體嘅免疫力，仲有擴張血管嘅作用，從而呢起到降血壓、降血糖嘅功效㗎喎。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30個 gram 嘅薑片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冬菇佢嘅冬菇多糖可以抑制癌細胞嘅活性，從而呢起到防癌抗癌嘅作用嘅。咁我用嘅係乾冬菇啦，所以呢我會提前浸咗佢2個鐘先嘅。剪走咗啲丁之後，連埋水一齊用嚟煲湯嘅。茶樹菇佢對強基自由基嘅清除率係非常之高嘅，即係話呢佢有極強嘅抗癌抗腫瘤嘅作用㗎喎。健脾開胃嘅栗子我會用80個 gram 啦。對於腎虛腰酸好有療效嘅慈實，我會用20個 gram 左右嘅。清熱利水消腫嘅薏米20個 gram 啦。50個 gram 左右舒緩情緒緊張抗抑鬱嘅腰果。潤腸通便有舒壓嘅紅豆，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就夠㗎啦。護肝養血嘅紅棗我就會用30個 gram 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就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湯煲滾咗啦，而家呢，我已經聞到好香嘅冬菇同埋茶樹菇嘅香味啦。湯水嘅顏色已經變成咗透明嘅金黃色啦，即係話呢，各種食材都開始釋放緊佢嘅營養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個細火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用冬菇同埋茶樹菇嚟煲嘅湯，個香味真係非常之濃郁㗎。湯水入面包含咗所有食材嘅純天然營養，真係比任何嘅合成保健品嚟得更加天然㗎。咁我唔客氣啦，個湯嘅味道好香、好甜、好濃郁。
湯嘅口感呢係順口順滑嘅，而且呢仲可以飲到南瓜同埋栗子溶解咗喺湯入邊嘅精華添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湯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即刻試下煲嚟俾屋企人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